各位好，我係梁太，係喺怡康中心怡翠園裏面工作嘅。我而家企喺度咧就係一個廚房喎。咁今日咧我就會同大家分享點樣可以喺廚房裏邊洗嘢啦、切嘢啦、煮嘢咧，可以達到一個安全而又食嘢食得開心嘅。咁我哋咧就會講下點樣防水啦、點樣防火啦，同埋防跌嘅。好，各位，我哋首先講講我哋嘅廚房嘅環境先。咁你睇到我開晒所有嘅燈喎。咁咧燈光充足咧，對我哋嚟講係好重要嘅，尤其是係長者，因為眼睛咧就冇以前咁好啦，咁所以切嘢啊、洗嘢咧都要格外要有照明嘅工具俾我哋咧，就以防我哋漏咗條蟲仔都唔知道啊。咁所以咧就一定要有充足嘅光線。咁另外我哋嘅地下啦，咁我哋地下咧就應該用一啲防水防跣嘅地磚，咁以防有少少水落咗去咧就會跣親我哋。咁啊，同埋咧，周圍嘅地下環境唔應該有好多雜物啊，唔係行下咧就會棘到。咁譬如呢啲凳啊、呢啲台啊，如果係冇需要咧，亦都唔好擺喺廚房裏邊。咁另外仲有我哋嘅空氣流通啦，一定要有廣闊嘅空間，有空氣流通。咁我哋煮食裏邊咧就唔會煙霧彌漫，咁啊就唔係咁健康嘅。好啦，我哋講下咧，而家咧就要講到呢個煮食嘅時候要注意嘅事項喎。咁咧就係留意下大家煮嘢食嘅時候嘅衣着啦。咁咧就衫袖就唔可以過長啦。嗱，你睇到咧，我個衫袖咧其實好長嘅，啊，咁我都要摺起佢嘅，啊，咁啊煮食咧就唔會拖到啊啲火啊或者啲餸啊咁。咁如果唔係咧，你好似我咁，而家有個手袖掠起佢，又可以唔使整污糟自己件衫，又唔使驚個衫袖會跌咗落嚟。咁除此之外，如果你係長頭髮啊，或者係啲頭髮個陰好長咧，就麻煩你夾起佢、紮起佢啦。咁條褲咧就唔好着一條好大好闊嘅褲喎，有時會棘到咧，自己就會跌到啦。咁咧就應該着一對防滑嘅拖鞋喺屋企做嘢嘅嚇。咁另外咧，如果你需要戴眼鏡啊，或者戴老花鏡啊，咁你一定要記得要帶住嚟煮食，就千祈唔好貪方便擺低咗咧，就諗住行埋嚟做少少嘢，咁好容易咧辣到自己都唔知道嘅。啊，咁煮食嘅時候咧，就記得要集中精神，就唔好分散啦。好多時候咧就係啊一個電話響啊，或者係劇集大結局啊，咁咧話好緊張喎，聽到啲音樂咁就煮下就行埋去睇，咁就好容易咧就出事噶啦。咁有好多時候咧，啲朋友都會同我講啊，我行落去攞啲信啫嘛，或者我隔離屋俾啲嘢佢啫嘛，咁我行開個火都唔使關啦咁。咁啊，千祈唔好貪方便啊！因為有時咧，你見到一個老友咧，你可能就唔記得咗，原來你煮緊嘢食，就喺度不停咁樣講嘢咧，半個鐘頭後咧，啲嘢燶咗都不特止，可能會着火嘅喎。你煮食嘅時候咧，就千祈唔可以離開間屋啦。但係如果你真係要去追下電視劇咧，都有個方法幫你嘅，就係用一個呢啲咁嘅時間掣咯喎，周圍都買到嘅。咁你只需要將呢個按鈕撥去你所要嘅分鐘。咁佢到時到後咧就會提你，咁你就知道啊，原來我煮緊嘢，唔會咧俾呢個劇集嘅劇情咧吸引咗而唔記得咗嘅。咁呢個係一個安全嘅設備啦。另外，我亦都想講講，當你用爐頭或者購買爐頭嘅時候咧，都留意啦。而家好多時咧都會有一啲輕觸按鈕嘅設備喺度嘅，即係話咧，你掂一掂咧，你就會可能着咗底下嘅焗爐嘅。咁咧就好容易，你做清潔嘅時候咧，你都唔知自己原來抹下咧，原來喺底下咧就開咗個焗爐咧，就焗緊你裏邊嘅嘢，可能大部分都係你啲煲啊。咁我哋唔需要咁樣做噶嘛，係咪啊？咁所以咧，我哋希望買一個爐咧，有一個功能咧，就係鎖咗呢啲掣嘅，呢啲輕觸嘅按鈕。咁咧，我哋而家呢個爐咧就示範俾你睇咧，就鎖咗噶啦。所以當我掂呢啲咁嘅掣嘅時候咧，佢就會出現另一個嘢，就話俾我聽，呢啲掣其實已經鎖咗。咁呢個係一個安全嘅設備。咁另外仲有介紹一個非常好嘅安全設備咧，就係要你另外花費啦，又要揾電工同你做嘅。不過咧係好安全嘅，就係咧將你個爐頭咧同呢個煙霧頭咧就駁上啦。就係話如果你煲下嘢，煲到好多煙，啲煙咧令到個煙霧感應器響咗嘅時候咧，咁你個爐頭咧嘅電源咧就會切斷。就唔會繼續煲，咁所以咧發生火警嘅機會咧係大大減少咗好多嘅。嗱，我哋日常生活裏邊咧，微波爐咧好多時我哋都會用喎。咁啊用嗰陣時就好簡單啦，但係我哋嘅器皿咧就要留意啦。就係譬如一啲用金屬做嘅器皿啊，
碟啊、杯啊，或者係用瓦做但係有金屬邊嘅器皿咧，我哋都係唔可以放入去微波爐嘅。咁所以如果你擔心咧使用者咧會發生危險咧，最好咧就係將呢一類唔適合放入微波爐嘅杯啊碟咧，就唔好擺喺廚房啦。咁我哋講完微波爐咧，我又講下熱水壺喎。咁好多時我哋家庭裏邊咧都會有一個呢啲長期煲住嘅熱水壺喺度嘅。咁啊，佢嘅好處就係你幾時要熱水幾時有啦。但係我本人覺得有個唔好處咧，就係其實咧第一，佢呢度咧就個水位顯示咧，其實係好唔清晰嘅。如果視力唔好咧，其實都睇唔到個水位喺邊。有時咧可能根本咧就冇晒水都唔知道。咁另一個最大嘅唔好處咧就係佢冇水嘅時候唔會自動關閉嘅。咁所以咧就可能繼續喺度煲，咁咧就會發生危險啦。咁我哋會建議咧，你用呢一類嘅電水煲，咁咧水滾之後咧佢會自動跳掣，咁就非常安全。當然佢就唔係咁方便啦，你要揾熱水嘅時候咧就先至可以煲。但係如果你買個功能較為快、較為好嘅咧，其實都好快就有熱水用㗎啦。各位朋友，你哋好。頭先我哋講完煮食啦，咁廚房仲有另一半喎，就係我哋嘅星盤啦。咁我哋講講點樣去處理我哋嘅星盤啊。咁呢度咧，我哋有個隔渣器，咁我諗每家庭都有㗎啦。咁我哋咧就要將佢擺喺度啦。倒嘢嘅時候咧，就希望隔咗啲渣，唔會塞住個渠啦。咁除咗呢個隔渣器之外咧，其實咧有好多長者或者好多人咧都會覺得嗰啲餸汁咧係應該倒埋落去個渠度嘅，其實唔啱㗎，因為餸汁裏面有好多油脂，倒咗落去咧，佢係會結咗一啲肥膏咧，就喺嗰個去水道，咁咧就會越嚟越窄，咁就咧好唔方便㗎啦，日後。咁所以我哋應該咧將嗰啲廚餘倒晒落去呢個廚餘盒裏邊，即係包括啲餸汁。咁等佢再循環嘅。咁如果你要保養呢個星盤啊嗰條去水道咧，就應該點做咧？我哋要通一通佢啦。咁啦，點樣通咧？就係我哋應該買一啲 baking soda，再加一啲白醋，然後開大熱水沖佢，不停咁沖佢，譬如10分鐘啦。咁咧希望可以沖走裏邊嘅油脂嘅。咁好啦，講完呢個保養咧，咁我哋用廚房用水喉嘅時候，我哋要注意嘅嘢咯喎。咁咧就係好多時我哋洗菜啦，開咗個水喉啦咁啊洗啦。咁突然間咧個電話響喎，咁你哋就話唉，唔好理佢啦，我條水喉較慢啲就得㗎啦。咁我就去聽電話啦。咁點知一聽電話就突然間發覺原來係我好耐冇傾過嘅親戚，咁就講啊就唔記得咗開咗個水喉喎。咁咧嗰啲菜葉咧就可能塞住咗個去水道，咁你呢啲水咧就越嚟越漲，越嚟越漲。咁啊，當你聽完電話嘅時候咧，你就有一個水浸嘅廚房啦。咁所以咧，大家咧如果真係要行開嘅時候咧，就應該關上個水龍頭，以防萬一。各位朋友，我介紹完煮食爐之後咧，我哋亦都想介紹另一個好好嘅工具俾大家煮食嘅，就係電飯煲啦。咁你唔好以為佢淨係識煮飯喎。其實咧，佢又可以蒸嘢，又可以淥菜，又可以煮公仔麵。咁啊，最好嘅功能咧就係佢用水。如果冇水嘅時候咧，佢會自動關閉嘅，所以好安全㗎。如果有啲人士驚唔記得關爐產生危險嘅時候咧，電飯煲都係一個選擇。除咗頭先我講嘅電飯煲之外咧，我又想介紹一個廚房又安全又好用嘅好朋友俾大家識喎，就係呢個蒸籠啦。咁呢個蒸籠咧就係只需要用電嚟到蒸咗你需要嘅嘢食，咁所以係好安全嘅。咁喺市面上除咗呢種蒸籠之外咧，仲有好多簡單啲嘅蒸籠，只需要擺水落去咧，當嗰啲水乾咗或者較時間掣咧，佢就會自動關閉㗎啦。咁亦都係蒸到你想要食嘅食物。